OK，頭先你話咧，你平常會有下背腰唔舒服係嘛？OK，一陣間教你咧 SPS 嘅動作，佢可以幫你處理呢個下背腰唔舒服嘅情況。好，我哋開始啦喎。好啦，呢個過程當中擺好一個身體中軸姿勢，放鬆我哋嘅膝關節，收少少下巴，望翻正前邊。我哋會做一個手臂外旋，吸氣嘅時候慢慢升起雙手，手掌去到膊頭高度，跟住屈曲個手踭。好啦，我哋做翻點頭呼氣呢個動作。呼氣嘅時候，感覺腹部、臀部用到力嘅時候，我哋將雙手向前推出嚟。推嘅過程當中，你會見到阿 K 後邊件衫咧，會慢慢向上升起。呼氣盡晒之後咧，就會慢慢將隻手放翻落嚟。好啦，望翻前面。好啦，我哋嚟多一個手臂外旋。吸氣嘅時候，升起雙手，手掌去到膊頭高度，鬆手踭，點頭，呼氣。好，慢慢將對手向前推出去，放低。好啦，我哋通常咧一組嘅動作咧會大概做4至6次嘅，你可以做2至3組，睇下個情況有冇改善。如果你覺得唔錯啦，可以一日做2、3次都冇問題。